hello， 我睇下咧，在座咧有幾多係男士，有幾多女士反而唔多喎。嗱，咁啊，所以兄弟喺度啦，咁啊，所以咧我講啲咧就有陣時會講得白啲喎，有陣時會講啲同我哋嘅即係淨係男性先有關嘅嘢，會講得多少少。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唔好尷尬，同埋一陣咧如果有問題咧可以隨便問嘅。好啊，嗱。咁講開男士嘅問題咧，大家都係無論報章啊各樣嘢咧都話男士最痛啊咁樣。咁其實講真，幻想下，其實喺嗰度要同你做嘢，其實喺嗰度有問題，其實感覺唔良好嘅嚇，會係唔想搞佢嘅。所以點解我哋就知道我哋男性咧其實唔係好想 check 嘅下邊嗰啲嘢。總之即係嗰度基本功能 OK， 做到佢要做嘅嘢。屙到尿咪得咯咁樣啊，咁所以咧就好多時咧男士咧都唔會去處理，亦都唔會去特別去關注下邊嘅問題，因為下邊搞親都係痛嘅。好啦，咁但係咧就實際上咧，你知唔知道我哋其實睇症嘅時間咧，其實係咪下邊好痛嘅咧？其實最常見我哋處理嗰啲癌症嗰啲病人咧，其實佢哋都話唔痛嘅嚇，即係話無論係睾丸癌、前列腺癌、陰莖癌，大部分都其實冇乜痛喎。其實我冇唔舒服過，醫生其實 OK 嘅喎。你即係如果唔係去做開身體檢查，唔係咁啱去 check， 其實好多時係冇乜唔舒服嘅。咁所以咧呢個，所以點解我哋要好想講有需要就係我哋會早啲去做檢查，早啲去發現，其實咧就可以早啲去解決到啲問題，或者去發現啲問題啦。好啦，咁頭先都講，我哋最主要今日咧其實係講男士癌症。咁但係咧其實咧大家都可能應該知嘅，就係香港10大男士嘅癌症咧，其實最常見嗰3樣 cancer 咧係肺癌、大腸癌、前列腺排第3。咁所以咧就唔係話淨係今日淨係講完，喂，仲有嗰3個器官就係嗰3個器官，但係其實咧更加重要，大家千祈唔好忘記肺啦、大腸癌啦，呢啲都係啲好常見嘅 cancer。咁但係你見到咧頭3位咧已經佔咗絕大部分嘅 cancer 㗎啦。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呢3個咧 check 好晒，咁其實已經解決咗或者發現到好多嘅問題。咁第4係肝癌啦，跟住胃癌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忘記，其實仲有啲嘢，唔好食煙啦。大腸嘅定期篩查呢啲好緊要嘅。不過我哋今日最主要就係講男性器官嘅癌症，因為呢3個器官淨係我哋先有嘅啫，即係男性先有嘅啫，就係前列腺癌啦、睾丸癌啦、陰莖癌啦咁樣。咁呢個咧就2022年嘅數據啦。咁啊頭先陳總監俾我哋睇一個咧2023年嗰個就最新一個。咁但係我哋咧就2022年前列腺癌首位㗎啦，2000幾個新症。咁啊睾丸癌同陰莖癌咧其實少見好多嘅。咁所以咧，但係唔使唔理，但係所以咧，我呢一堂同埋我晏啲嗰堂咧，最主要嘅集中咧都會講多少少前列腺癌嘅，因為牽涉嘅關係，即係牽涉嘅嘢比較多。好啦，咁啊前列腺癌咧，首先要俾大家知道一啲基本嘅概念啦嚇，即係跟住我就會講多少少常見症狀啦，點樣去 check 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啊大家預備啦嗱。前列腺咧好多時其實好多時嘅病人講完之後咧，其實由頭到尾都唔知個前列腺喺邊嘅。講嚟講去講得好多，但係其實前列腺喺邊㗎？醫生咁樣。咁所以咧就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咧講下嗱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男性器官啦。咁其實咧呢部分1係咪前列腺啊？唔係啦。2係咪啊？係啦。3呢個係咪前列腺啊？唔係啦。哎呀，你哋好叻啊！咁叻過好多病人，咁咧就好多時咧有啲伯伯咧直情會以為咧嗰2粒睾丸已經係前列腺，咁以為我會割嘅咧就割嗰2粒睾丸，咁啊原來唔係喎，喂，前列腺仲喺度嘅咁樣，咁但係咧就記住前列腺喺入邊嘅，咁喺邊度啊？喺入邊，咁即係呢個位置，摸唔摸得到㗎？係啦，喺前邊摸唔摸得到咧？前面點撳都撳唔到嘅，要點樣摸啊？就要伸隻手指喺個肛門度先至摸得到嘅，咁所以咧得一個地方可以摸得到佢啫，就係喺個肛門度。所以點解要探肛咧？就係因為佢喺嗰個好深入嘅位置，咁所以咧只可以揾手指掂到佢咧，就係嗰個位置嘅啫。咁有啲大隻啲、有啲肥啲、屁屁大啲嗰啲男士咧，我哋有陣時伸到盡咧都摸唔到佢嘅。咁啊呢個所以咧前列腺係一個好隱蔽嘅一個器官嚟嘅。好啦，咁有咩用嘅咧？大家知可？用嚟做咩嘅？精液係啦，咁咧精子喺邊度出嚟嘅？精子喺睾丸度出嚟嘅嚇。咁睾丸咧就係製造精子，
即係一條條嗰啲油嗰啲，好似蝌蚪咁嗰啲咧，丁咁大粒嗰啲咧，嗰啲叫精子。好啦，咁精子我哋唔會就咁樣隻隻精子咁排出嚟嘅喎，咁通常咧就會連埋啲精液。咁你可以幻想下西米露咁啦，一兜西米露，咁啊有啲糖水，有一粒粒粒嘅啲西米露，咁射出嚟嗰啲咧就係嗰啲嘢嚟㗎啦。咁所以咧就係一撇精液裏邊浸住好多精子喺裏邊游嘅。咁精子有咩用啊？精液咁有咩用咧？精液用嚟咧俾啲養分俾啲精子嘅，即係話咧啲精子就咁喺空氣裏邊或者喺水裏邊咧，佢會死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確保啲精子唔會死咧，於是咧就浸喺呢啲咁嘅營養液入邊啦。咁呢啲營養液咧就係精液啦。咁精液邊度做出嚟嘅？就係個前列腺啦。咁所以咧唔好睇小前列腺話，冇用嘅，咁咪割咗佢咯，唔得㗎，好緊要㗎。咁喺我哋即係傳宗接代咧，佢係好重要嘅。咁呢個佢側邊嘅呢個咧就叫精囊。咁就所以平時咧，我哋做嗰啲精液咧，其實精子啊精液咧有時儲咗呢度嚇，到我哋射精嘅時間咧，咁先一次過射出嚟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男性嘅生殖器官啦。好啦，咁啊前列腺咁既然知道佢有呢個作用咧，咁年紀大咗發生咩問題咧？其實就係呢兩個問題。正常我哋有個前列腺冇乜特別嘅，你唔會感覺到佢存在嘅。但係去到咁上下年紀啦，通常50歲打後咧，我哋會有兩個問題。第一個問題咧就會係佢會增生即係佢會變大咗。第二咧就會有機會生癌。嗱，咁兩者唔係獨自發生，亦都唔係冇可能，即係一係有 cancer， 一係就良性。佢哋兩者可以同時間出現，或者係同時間都唔出現嘅。咁即係講咩咧？咁嗱，前列腺好似呢幅圖咁，左邊就係正常嘅。sorry 啊，係啦，呢張圖先啱。係啦，咁咧就可以係好似左邊咁樣。呢幅圖咧就係顯示正常嘅膀胱對落呢個地方咧就係前列腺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精管嘅出口嚟嘅嚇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正常嘅前列腺。年紀大咗，佢會增生，佢會變大嘅。咁好似男人有白頭髮、有皺紋、有即係一樣嚇。咁呢個係一個正常男士有嘅，係咪個個都有咧？唔係，但係好常見，常見到點咧？50歲50%， 60歲60%， 70歲70%，好易記嘅。咁所以咧，去到你80歲咧，其實80%嘅前列腺咧都會變大咗噶啦。呢個就係增生，純粹變大啫。佢最主要咧就係因為佢生多咗組織變大咗嚇，咁呢個咧大咗係咪一定要處理啦？唔係一定嘅問題嘅。我哋啲病人好大個前列腺，於是走嚟問：喂，醫生係咪要做啲嘢啊？咁樣記住，前列腺大本身係唔一定要做嘢嘅，除非好似呢幅圖咁啦，佢因為變大咗，所以夾住咗中間呢個位置，呢條就係尿道嚇。所以當膀胱屙尿出嚟嘅時間咧，佢中間因為夾住咗啊，咁於是咧小便咧好困難先出到嚟，咁小屙小便又慢咗啊，困難咗咧，咁嗰啲情況先要處理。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年紀大咗前列腺會有變嘅問題啦。第二個就係佢有機會有病變嘅，因為呢啲咁嘅增生可以係良性，但係亦都可以咧有一啲惡性嘅變化，即係啲細胞變異咗啊，佢變成一啲咧有毒性、會有侵略性、會亂咁生嘅一啲東西，咁咧就係叫做癌症啦。咁所以咧前列腺可以唔係好大，但係佢會生嚿嘢，可以變成癌症，可以前列腺又大又生有癌症又得，咁都可以兩樣嘢同時間出現嘅。咁所以亦都有啲病人問我：喂，我而家有良性前列腺增生喎，佢會唔會變癌症啊？答案係可以嚇，咁但係兩者亦都冇因果關係嘅，因為太常見啦，即係有前列腺增生嘅好多人都有，咁佢裏邊會生個 cancer 係喺個正常會有嘅情況嚟嘅。好啦，咁一講起前列腺癌，最大嘅特色係咩啊？大家可能聽過啦，生得好慢嘅，有聽過？有大家聽過？好渣嘅啫，即係 cancer 可能會有啲我哋有啲醫生咧，甚至乎話唔使理啦，咁樣前列腺癌啫咁樣咁啊，所以咧就有啲人咧就會好根深蒂固認為前列腺癌係生得好慢，係可以唔使理嘅。咁答案係唔係咧？其實咧唔一定係，啱啲有啲唔啱。一陣我會再講，佢可以係一個好危險嘅計時炸彈嚟嘅。好啦，咁啊頭先我講啦，最常見症狀係咩啊？係冇症狀，討唔討厭咩？非常討厭㗎。嗱，咁因為咧頭先我講年紀大咗，我哋會有良性前列腺增生，咁所以咧佢可以咧就冇乜症狀嘅。係我哋可能在座屙尿冇問題啊，最多咪一兩次夜尿。咁所以咧會有一個情況咧叫做有機會咧有啲下尿道症狀啦。咁就我會再講。咁第三類嘅症狀咧就係啲後期症狀啦。後期症狀即係咩咧？即係佢已經擴散咗啊咁樣。
咁所以咧好多時病人亦都會問我：喂，醫生，我點樣可以 check 住自己有冇症狀？係如果有就前列腺癌啊，我骨痛咁點算啊？咁樣咁答案咧就係、其實要去到後期有症狀咧係好遲㗎啦，即係講緊要骨痛啊、長期慢性嘅骨痛啊、嗰啲情況咧係好遲㗎啦。好啦，咁啊講翻下尿道症狀啦。頭先我都講前列腺良性增生同埋癌症，其實佢哋兩個咧係可以好接近嘅症狀。原因咧就係因為佢都會有啲良性嘅部分，有啲阻塞尿道嘅部分。咁所以咧佢會有啲以下啲症狀嘅，即係小便咧可能會比以前咧慢咗，即係以前條尿柱比較行啲嘅，而家可能弱咗。以前可以向前射嘅，而家只可以向下。條尿柱冇以前咁強烈，慢咗好多。咁呢個就係小便慢，因為阻塞住啊嘛，咁所以咪自然咪屙得慢咯。第二，因為屙得慢，所以個膀胱要用力咗咯，係咪啊？你幻想有個泵咁，佢要用大力啲先至屙到尿，咁於是咪大力咗咯。咁於是呢啲咁樣嘅幫個膀胱去練大隻啊，即係因為佢要每一次屙尿都要抵抗一個好大嘅阻塞，咁於是咧好用力，咁於是咧整下個膀胱咧變得越嚟越敏感，咁所以咧就會尿急啊、尿頻啊，一急就要去，唔係好忍得嚇。咁佢哋成日有啲病人話即係可能即係一上車一知道要屙尿咧，即刻要衝去洗手間嚇。咁呢個咧就係前列腺或者下尿道症狀，或者前列腺增生或者前列腺癌好常見嘅症狀。嗱，咁有一啲唔係嘅，邊啲唔係咧？就係一啲心理性嘅咧啦。有陣時咧，我哋咧會習慣咗一個現象咧，就係一陣可能冇洗手間喎，屙定先啊咁樣，係會有呢個情況啊。習慣咗啊嘛，咁習慣咗冇嘢就屙定咯。咁於是咧突然間覺得少少尿急喎，於是又去整下膀胱已經習慣咗好少尿就要去屙啦。咁於是咧個膀胱咧整下咧年紀大咗咧都會慢慢變得越嚟越敏感嘅。咁呢個係咪正常啊？其實好多時正常嘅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我哋有陣時如果真係冇廁所嘅時間，我哋可以俾自己去忍下尿嘅時間，其實哇可以忍到成3-4個鐘。我哋啲病人咧一打牌咧4個鐘都打牌咧，完全可以完全唔使起身嘅。嗱，咁嗰啲多數都 OK 嘅。第二個情況就係夜尿啦。嗱，夜尿咧反而咧好得意嘅，係好多病人咧因為夜尿先去睇醫生嘅。有冇人有夜尿㗎？唔使覆我知有好多人都有。嗱，男女去到夜晚耐唔耐會有啲夜尿，非常常見嘅。咁會唔會個個都會走去睇醫生啊？都唔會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大家會交流，發覺喂呢個你有2次，佢有1次，佢呢個有3次，咁有呢個咁嘅情況，夜尿好常見嘅喎。咁於是好多人都唔去睇醫生。但係你又話喂，同前列腺癌同一症狀嘅，咪就係咁解咯。就係因為前列腺癌咧，純粹憑症狀咧，其實好難分嘅。呢紮症狀其實講真，好多時我哋都有啦。邊個唔會尿急啫？內人都會有啲尿急啦。邊個冇夜尿咧？咁所以咧，點解我哋要早期 check？ 一陣 check 咩咧？一陣我會再講。另外仲有一個症狀咧，嗱，呢個唔係前列腺癌嘅症狀，係咩啊？屙完尿之後咧，仲有少少尿滲翻出嚟，有冇聽過啊？有冇試過啊？嗱，又唔使答我啦。嗱，點解咧？呢個係男士獨有嘅生理現象嚟嘅，女士冇乜嘅，屙完咪屙完咯。男士咧有陣時屙完尿之後咧，可能離開個廁所咧，慢慢仲有少少滲出嚟。我有啲病人就係咁樣睇我，醫生成日都屙唔清。嗱，咁屙唔清好多原因，其中一個就係咁樣啦。咁點解會咁樣㗎？其實咧就係因為咧，我哋嘅尿道咧其實好長嘅，入邊係有成20幾30 cm 嘅喺入邊。每次屙完尿之後咧，都仲有一大橛喺入邊。咁道理就好似花灑咁啫嘛。我哋沖完涼熄咗個水喉，將個花灑放落地，都會有少少水滲出嚟。男人一樣，我哋每次屙完尿咧，其實咧仲有一橛嘅尿道喺入邊。咁呢度大概半茶匙左右。咁所以咧有陣時咧屙完尿咁咪喳淋咪離開，跟住發覺滲咗少少出嚟，就係嗰啲啦。咁你可能會話喂，後生冇嘅喎，咁就因為後生我哋彈性好啊，嗰啲肌肉咧嗰啲各樣嘅啲肌肉咧收縮得好緊緻一啲，咁所以咧呢度冇咁多位。屙完尿之後咧，佢會自己咧收縮翻，將啲尿咧擠晒出嚟。但係年紀大咗，呢度鬆弛咗，咁於是咧就會有呢個現象。所以每次屙完尿要揾隻手撳翻佢出嚟㗎。嗱，尤其你揈咧揈呢橛嘅啫嘛。咁呢一橛係點咧？要揾手撳嘅。咁點撳啊？使唔使我示範咧？唔示範，揾張圖俾大家睇。撳下呢個位，呢個位就係我哋嘅會陰位。嗱，呢個位就係我哋通常咧就最個尿道咧最闊嗰個位嚟嘅。揾隻手撳下呢個位嚇，咁你會如果你撳得啱咧，會有半茶匙嘅尿咧俾你擠到出嚟，咁你就冇呢個問題㗎啦。好，咁啊講後期症狀啦。頭先我講，如果有後期症狀嘅時間，會有各樣嘅問題。點解我特別要 highlight？點解要特別要強調呢樣嘢咧？就係你睇翻2022年
我哋全香港2000幾個確診者咧，中間差唔多一半係第3、第4期，即係話咩咧？即係話好多時一發現咧，因為完全冇症狀，因為完全冇啲症狀嘅時間咧，佢哋唔去特別 check， 直到有症狀嘅時間咧，佢哋先發現咧，就已經好遲啦。咁呢個數字咧，我睇翻過去嗰10年有冇大變化咧？冇。咁雖然頭先陳總監講咗啦，喂，前列腺癌多咗70幾%喎，但係不幸地好多時病人一發現已經係第3、第4期啦。晏啲我會再講第3、第4期即係乜嘢？簡單嚟講，即係啲比較差嗰啲咯，比較難醫嗰啲啦，唔係簡單嘢咯。咁嗰啲咧，竟然差唔多一半係嗰啲第4期，即係話擴散咗嗰啲添，差唔多1/3嘅病人咧，一發現已經擴散咗，就因為冇乜症狀。好啦，咁點診斷咧？就係呢個啦。其實好簡單，咁咧就記住定期要驗呢一樣嘢，叫 PSA， 係一個驗血嘅檢查嚟嘅。好簡單，所有醫生、普通診所都可以驗得到。香港如果假設你私家，你揾樓下嘅家庭科醫生，幾百蚊嘅嘢嚟嘅啫，唔係貴嘅嘢。啊，頭先我都講好多症狀，你其實唔係好 feel 得到，唔係好感覺到呢個又有佢又有，咁邊個先係前列腺癌咧？就 check 呢樣嘢啦，就係個 PSA， 正常應該低過4嘅，如果高過4，你要揾醫生去睇，仔細睇啦，得唔得啊？咁記住呢個指數。咁幾時應該 check 咧？50歲啦，嚇50歲就以上就應該 check 啦。咁所以咧我自己都 check 咗啦。咁所以咧就家族病歷史好緊要，因為咧前列腺癌咧最重要一個因素咧，其實就係遺傳因素。只要你家庭有一個前列腺癌嘅患者咧，已經多咗1倍。如果2個直系親屬有前列腺癌咧，你會多7至8倍。咁所以咧一定要定期檢驗。嚇，每年最容易記嘅咧就係你每年做身體檢查時驗1次，咁就已經搞掂㗎啦。咁當然如果即係有一啲外國嗰啲咧，佢會可以拖疏啲。不過最簡單最易記就1年驗1次。係啦，咁頭先都講咗，大概4至10嘅話咧，大概25%。如果個驗出嚟嗰個指數係10或者以上嘅話咧，你有一半機會係。咁如果真係高咗，咁好多時啲病人都會問：喂，咁下一步點做啊？咁樣咁啊，首先要知道嗱，高咗唔一定係 cancer。頭先我講1/4嘅啫嘛。如果即係4至10嘅話，個前列腺癌機會只得25%。好啦，咁係咪一定係 cancer 啊？唔係，有呢啲原因嘅。咁啊，好多原因啊，即係可能啱射個精啊，做完光即係發炎啊，咁呢啲都可以引致高嘅。咁所以咧，醫生通常咧會見到你高咗少少咧，我哋會有幾樣做法：一，隔一輪再驗多次。係，尤其喺佢唔係射精啊，唔係射完精啊，或者冇踩完單車嘅時間咧，再驗多次，隔4至6個禮拜。另外可以驗多次血，有啲仔細啲嘅檢查，或者做個磁力共振。最終極最有效嘅診斷方法咧，就係抽啲組織去化驗。咁呢個咧亦都好多男士有心理嘅障礙㗎，因為咧侵入性㗎嘛。嚇，抽組織係侵入性嘅喎，點樣做啊？我哋會喺個肛門放個儀器，跟住咧就抽啲組織去化驗，咁啊篤入個前列腺。頭先我講過咧，好深㗎嘛，前列腺呢個器官，咁所以咧要篤最少要篤12針㗎喎。嚇，咁所以咧就咁啊抽啲組織去化驗，咁佢證實係咪 cancer？ 咁所以咧好多時咧男士咧喺呢度棘住咗嘅，我知嘅，因為好多時病人咧就喺度問我啊，究竟值唔值得做？嚇，咁所以咧要記住要確診呢個係唯一嘅方法。咁當然你要同醫生傾啦，即係究竟磁力共振先啦，做完呢個要啲咩方法啊？咁呢個我會再講。但係咧要記住，佢有一種叫做假陰性，即係話咧有陣時抽出嚟咧，因為頭先我講篤大概12針啫嘛，嚇中間會唔會有啲細細粒嘅嘢佢篤唔正咧？係有機會有嘅。咁點樣做咧？而家先進啲嘅方法咧，我哋就會用磁力共振去做一個導航，係睇清楚咧嗰個磁力共振咧邊一笪係可疑嘅地方，喺嗰啲地方特別抽多啲。嗱，呢啲就新啲嘅方法。好啦，咁你亦都聽過咧，哇！做前列抽組織咧好大風險嘅喎，可能會發炎喎，可以會感染，會死人喎咁樣。咁呢個機會咧近年已經減低咗啦。原因咧我哋已經唔再係篤穿個直腸去抽個前列腺組織啦，而係喺個會陰嗰度。咁啊，所以咧嗰個發炎感染嘅機會咧已經減到幾乎零㗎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完最緊要嘅前列腺癌咧，就剩翻5分鐘咧，我哋就會講睾丸癌啦，同埋陰莖癌。好啦，睾丸癌首先要知道睾丸喺呢度啦，咁大家都知㗎啦，呢個好簡單。嗱，咁但係唔係個個都知嘅咧，就係睾丸咧其實唔係純粹一粒蛋蛋咁樣簡單嘅，唔係一粒丸嘅喎，佢後邊有一柱嘢嘅。呢紮嘢咧叫做副睾丸。嗱，咁呢個就唔係好多人知㗎啦。副睾丸其實係咩嘅咧？其實係我哋睾丸製造咗精子。頭先我講啦，有啲製造咗精子之後咧，
我哋要經呢條咁嘅輸送帶輸送上去嘅。咁係一撇嘢喺個睾丸後邊嘅。我哋好多時有啲病人咧就會話：喂，我摸到粒嘢喺下邊，咁係咪嘢嚟㗎？咁樣咁要記住，睾丸生任何即係睾丸即係呢嚿圓碌碌嘅呢嚿嘢咧，生任何嘢我哋都好緊張，因為驚佢生 cancer。但係喺副睾丸咧，反而成日會摸到一啲凹凹凸凸嘅嘢嚟嘅嚇，因為嗰度咧可能會有啲水囊，可能會有啲良性嘅感染。咁呢啲地方咧好容易我哋會混淆係成為好似一嚿腫瘤咁樣。咁但係咧記住，咁當然你哋如果唔熟摸，唔係好肯定，咁就當然揾醫生幫你摸啦。咁記住睾丸癌頭先陳總監都講過啦，後生仔嚟嘅，係30幾歲、20幾歲，我啲病人臨結婚前幾個月發現有呢樣嘢，咁所以咧記住後生嘅嚇，咁所以咧就我見在座都唔多呢啲啦，咁所以咧就好快講埋佢。好啦，咁啊所以咧正常睾丸大概咁嘅 size 啦，提子，咁但係咧可能會成隻蛋咁大啦，或者係成個奇異果咁大，真係可以大。我試過做個病人真係成個木瓜咁大先至真係肯睇醫生。咁所以你記住睾丸脹咗，咁就我哋要揾醫生啦。咁但係當然睾丸脹咗唔係一定係 cancer 嘅。如果你話年紀大咗，我哋摸到嘢咧，通常我哋唔驚 cancer，我哋驚第二啲嘢嘅啫。就例如話小腸氣啊，例如話陰囊積水啊，都會可以睾丸脹大咗。咁啊診斷方法就係超聲波啦、抽下血啦、掃描啦、切除係用嚟診斷嘅喎，記住嚇。因為咧見到一嚿嘢咧，我哋有陣時都唔肯定佢係咪 cancer，一定要切咗佢出嚟㗎啦。好啦，最後陰莖癌啦。嗱，陰莖癌咧就同其他癌好唔同。陰莖咧，大家會記住陰莖嘅設計係點樣咧？乜陰莖咧？其實咧就咁樣一支嘢，咁咧裏邊咧就係有啲叫海綿體啦。大家可能會幻想過啦，海綿體側邊外邊有一層膜包住嘅。當我哋勃起嘅時間咧，我哋其實要血管供應，於是啲海綿體就會膨脹，咁於是呢個陰莖就會勃起㗎啦。咁記住，海綿體入邊係永遠唔會生 cancer 嘅。我哋男人唯一一個地方唔生 cancer 嘅地方咧，就係個陰莖入邊。但係陰莖嘅外邊咧，皮膚咧就係可以生 cancer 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咧陰莖癌咧其實係皮膚癌嘅一種嚟嘅，即係陰莖啲皮膚。咁所以陰莖入邊你摸到嚿嘢咧，又多數唔係 cancer。但係喺表面生一撇嘅嘢咧，我哋就擔心係 cancer 啦。咁可以個撇嘢可以有椰菜花咁嘅樣啦，即係有一撇嘢咁樣，咁可以係良性啲。但係如果你見到或者有啲人如果見到佢係一撇呢啲咁嘅粉紅色啊、紅色啊、流血啊喺個皮膚嗰度咧，咁呢個我哋好緊張㗎啦。咁就所以咧一定要揾醫生去睇。咁最常病發你幾多歲咧？頭先 show 嗰張 slide 㗎啦。雖然年紀唔多，即係雖然個案唔多，但係大概咧就50歲、60歲打上啦嚇。咁所以年紀越大嘅越多。同埋一陣我再講個因素就係兩樣嘢，第一嗰個清潔衞生做得唔好，第二就係佢嗰個我哋叫做 HPV 啊，即係嗰啲叫乳頭嘅病毒嚇，咁嗰啲都會引致嘅嚇。咁但係簡單嚟講，就最常見係啲皮膚平時唔乾淨，咁就會容易啲會呢啲菌㗎啦。好，咁咧就下回分解咧就會講如果見到呢啲咁嘅嘢，揾邊個處理咧？點樣處理咧？點樣預防咧？咁樣唔該晒，多謝。